OK， 咁hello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又係 Roblox HK 嘅156。咁今日咧就嚟一個教學，咁今日咧就嚟一個做通行證嘅教學，因為咧有人話唔知道點樣做通行證。咁咧我就教你一下啦。首先嚟 Roblox， 其實 Google 版或者咩版都得啦，反正你中意邊個版本就得。咁啊，先去創作呢個啊。然後咧撳呢個3條線嘅去作品，撳你嘅體驗，然後咧就撳呢個，仲係撳呢個3條線嘅，跟住你畫下咧就見到你通行證呢個字啦，咁就撳入去。我見咗好多我就跟住。我又見咗好多通行證啊！我就而家見一個俾你睇下，我就取一個啦。咁就通行證教學啦。通行好，而家建立通行證。咁而家咧就揾你嘅通行證。咁我首先去我撳呢個頭先嗰個喺新分開啟啊。咁呢個買賣就喺呢個仲係呢個3條線嘅。咁啊咁上架道具，咁我就設定5MoBox啦。我而家去 Roblox， 如果你哋想知道點樣做嗰個 Please Donate 嘅通行證，咁咧就跟住呢個教學度，跟住就去 Please Donate。就咁樣啦，跟住咧你就去揾一個攤位啦。就係呢個啦，咁佢就會顯示喺度啦。咁就係咁樣啦，咁教學就到呢度，下次。